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歡迎嚟到新樂天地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咩呢？就係、種一棵香水檸檬，咁咧香水檸檬我哋就種喺盆嗰度嘅，原本就係咁啊，依家種落地，係啦，咁有少少技巧嘅種落地都嗱，我哋將個盆底嗰度咧界開一個窿，咁等佢種落地就 O K 㗎啦，就唔使話成個盆咧就唔要嘅咁樣，咁啊界個窿啦，嗱我啊俾大家睇睇啊。嗰個窿係點樣界咧？界咗之後會點樣咧？嗱，好咁啊，我話俾大家睇睇先。好啦，嗱呢個咧就係嗰個呢個嗰棵香水檸檬啦，都有檸檬喺度㗎啦。咁咧嗱，俾大家望望嗱，呢個原本種喺盆嗰度嘅。咁咧就嗱，依家嗰個盆啦，個盆底啦嗱，咁樣就 O K 㗎啦，就解開佢，等嗰啲根咧就生個地啦。咁就唔使話成個盆咧，即係成個盆唔要嘅，唔需要嘅，咁就依家就可以㗎啦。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嗱，咁我種喺呢個位啦，咁就嗱呢啲即係呢啲姑婆芋啦，就唔要㗎啦。姑婆芋好高㗎，長得好高嘅，咁啊佢會遮住啲陽光。嗰姑婆芋咧一間就唔要，咁啊種喺呢個位啦，咁樣啦。咁同一時間俾大家望一望先，我哋都種咗幾棵檸檬㗎啦。咁啊呢度有一棵啦，呢個係普通嗰啲新奇士美國新奇士檸檬嘅啫。係啦，咁就都一棵啦，兩棵啦，三棵啦，依家有3棵新奇士檸檬嘅，最少有3棵，咁都有另外有啲培咗苗嘅，咁啊另外等佢壯啲嘅再種落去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加多一棵嗰個種喺呢個位，呢個位就係種個香水檸檬啦，咁樣。好嗱，咁頭先棵檸檬就話呢個香水檸檬話咁快都種咗落去啦，嗱咁就咁就呢個位啦，嗱咁就即係佢就夠晒個深度㗎啦個泥，咁啊仍然係有呢個盤喺度㗎啦。咁呢個盤咧到時候咧，我擁多啲泥上去，擁咗啲擁半度，即係佢呢度2/3度啦，咁可以剪佢㗎啦，等佢穩定啲先，等佢生得高啲先，好起碼都有1倍咁高先。
嗰棵檸檬，咁啊先至就會先選擇話掹走個盤。咁喺呢啲位咧剪落去啲掹佢，唔需要話長年都有個盤㗎嘛。嗱，再俾大家睇睇下幾靚呢個香水檸檬，好香㗎。係啊，咁都係轉落地都啱㗎啦。依家嗱，呢棵香水檸檬好大林嘅，咁就佢好多收成嘅呢棵檸檬。係啦，咁呢個重點種佢啦。咁到時佢大棵咗咧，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就係嗰隻扦插法，即係剪咗啲畫出嚟，再再種喺度咁樣啦，即係扦插法。咁啊，再同分享。咁啊，今日大家收睇啦。OK，好，拜拜。